年初四大阪咪好大雪嘅，好彩我哋決定坐早機，同埋我哋肯早起身，香港時間4點幾就起身去到機場啦。咁呢，好多人上唔到機啊，因為好多人都上唔到機，所以我 stand by 呢就有機會上咗商務艙啊！我成日都好想拍商務艙俾大家睇，終於有機會啦。先睇下我哋 check in 咗之後排隊入安檢啊，嗰條龍長到嚇死人啊！我哋排咗差唔多45分鐘，比上次仲耐。上次係排咗半個鐘嘅啫，我記得10月份嗰次，我哋係喺 departure time 之前早咗個半鐘到機場，都係啱啱好可以去到登機咋。作為一個資深嘅空姐，等我教下大家坐商務艙嘅注意事項同埋基本嘅禮儀。好啦，你一上到去喺地面嘅時候，就會有一杯 welcome drink。即係歡迎你嘅飲品，咁因為早餐所以係冇香檳嘅。呢架機係波音777，坐嘅位我哋俗稱為魚骨。咁呢一個 compartment 咧就放咗個 headset，隔離呢個位有機關嘅，揭落嚟就係一塊鏡。好，等我開個熒幕出嚟先，就係咁樣啦。撳個掣佢自己彈出嚟，側邊咧都有一個扶手，你撳一個掣咧，佢亦都會彈上嚟嘅。咁而你隻鞋剝咗嘅話，可以放喺呢個窿噶。咁呢一個我手指指住個位，我嚟做咩呢？就俾你企上去放行李嘅。如果你唔夠高，大致上有3盞燈掣。第一個我哋叫 reading light，咁另外有一盞呢，就係我哋叫腳燈咁樣啦。因為撳完之後呢，係近你腳嘅位置，係夜晚就好有用噶啦。另一盞叫 ceiling light，就係喺你頭殼頂嘅。咁另外個掣而家指住呢，就係躺平，另外呢個掣呢，就係你起飛降落一撳呢，就會成個坐翻直噶啦。咁救生衣喺邊呢？就呢個手指掣指住個位置，有條紅色帶，一拉個救生衣就會走出嚟噶啦。好，食飯啦，開台先，大家最好自己開台啦。咁仲有一節嘅，就再攤翻開佢。開完台之後就會有靚靚空姐幫你鋪台布噶啦。睇下今日早餐嘅餐單，我都係嗌咗啲西式嘅，有 muesli 即係好似著粟咁，有 yogurt 生果做前菜，仲有個牛油麵包咧，佢會另外喺個好靚嘅包攬度夾俾你嘅。咁我之前佢就幫我 take 咗 order 嗌咗咖啡啦。咁我就將個乳酪放咗落去嗰啲 muesli 嗰度食。咁呢叫 cheddar cheese omelette。但係唔知係咪廚師唔記得放芝士呢？一啲味都冇。今期我介紹你睇，我阿媽有咗第2個，係由姜濤同埋毛舜筠主演嘅，好好睇噶。仲有啲細眉細眼嘢，等我同大家介紹一下啦。例如你見到呢一個鈎手指仔指住呢個，除咗可以掛 jacket 之外呢，就有時飛長途機，咁呢，你可以先喺一張卡嗰度寫咗你嘅早餐嘅選擇，然後掛喺度，咁呢，空姐呢就會喺你瞓醒嘅時候為你準備好早餐啦。咁 headset 呢有條綠色嘅紙條，其實係證明話俾你聽係消毒過乾淨企理嘅。好啦，你完咗班機降落之後，就將呢個嘅耳機放翻喺佢原位。因為要樣樣嘢都要放喺安全妥當㗎嘛。咁另外你用過嗰張毛巾呢，禮貌上呢將佢摺翻好，因為我見大部分日本人都係將佢摺翻好，放翻喺有利嘅位置。咁最後啦，起飛降落期間，雖然呢度有好多嘅 leg room 放腳嘅位，但係唔可以放任何行李㗎。連你對鞋呢都應該着好嘅，或者放翻去放鞋嗰個窿。因為呢度有寫到明係唔可以放任何行李嘅。最後鍾意我條片就俾個 like 我啦，我係阿塔，拜拜。